兄弟，今日我嚟到呢度嚇，諗住做咩咧？諗住放我嘅航拍機嗰架 Avata 2啊，睇下試下嗰個 manual mode 啊，因為上一次咧就唔係好試得清楚。咁啊，我相信咧有好多兄弟咧都會遇到我同一個問題，就係究竟點樣操控 manual mode？因為完全我係唔知點算啊，我係唔知點做啊，我係無從入手啊。見唔見到好空曠呢啲地方？最適合放呢啲機啦，因為其實講真，外國係好多呢啲地方嘅嚇，外國係好多呢啲地方，屌周圍都係好一大片草原啊嗰啲咁樣。嗱，我都會將個感覺嚇同大家分享啊！我哇屌呢啲咩地方嚟嘅？點解會有個咁嘅嘢喺度？係咪啊？嗱，執埋一邊咯。嗱，我右手邊嗰個加速嗰個，我唔喐。嗱，佢都會執埋一邊嘅喎。嗱，佢係斜咗上去嘅喎。嗱，我而家冇喐過㗎。嗱，咁就算我 manual mode 都好啦，我推杆推到盡，佢都係十幾米啊，每秒十幾米。佢有一個係喐動嗰個幅度嗰個限制咧。其實我未解除佢嘅。如果你要將架飛機去平衡住嗰個位置咧，即係譬如好似而家咁樣，你需要喺右下方或者左下方平衡得好好，你先至可以平衡到架飛機。好似而家咁樣，我要好似擺尾咁樣咧，即係我好似用後方嗰個遙控杆後方嗰個位置嚟去決定嗰架飛機究竟係側向邊邊。即係當我傾側喺邊一個位置嘅時候，我反而要將個操控杆咧係撥翻去嗰一側打側嗰個位置，我先至可以平衡到架飛機咯。我唔知可唔可以咁樣形容咧？當我側去邊邊，我個操控杆要撥翻去嗰一邊，好似咁樣先平衡到，係咪我嘅錯覺咧？你睇右手邊個湖幾大啊！我冇電啦，原來要翻嚟啦。我都哇屌咁快，我叉滿電嚟嘅喎。我將佢變翻 normal mode先。大鑊啊！佢喺邊度降落？我可唔可以喺嗰度執得翻架飛機？我要夾硬，我要去執翻架飛機先。仲喺呢度咯，但係我已經唔知道呢度喺邊度。咦，好似係有啲欄杆嗰邊喎，我見到有啲欄杆嗰邊，似係嗰度咯。咩位置咧？呢度喺個閘口，喺個閘口前邊。喺嗰度啦。但我點攞翻？我攞唔翻。我中意執翻架飛機。我屌好快冇電。我第二次試飛啦。即係其實我覺得 manual mode 唔係個個都適合玩咯。即係其實唔容易操控嘅，即係你要練習好耐。
即係譬如我右手邊嗰個亦都係，其實基本上左右都可以控制到架飛機啦。譬如我而家右手邊，我淨係左同右，佢已經可以側得好緊要咯。係咪？即係啲感覺，頭先個感覺可能係錯喎，兄弟。嗱，我反而而家咁樣，我可能易控制啲喎。我喺右手邊嗰度着墨，係嘛？即係如果譬如架飛機側咗去，嗱，你覺得咧側咗去左邊噶嘛？我就揾右邊嗰個遙控杆咧平衡翻佢。咦，反而右邊嗰個係反而控制嗰個平衡喎。我一直都以為係右邊只係調校嗰個快慢咯，係咪？但係而家反而我覺得係右邊嗰個咧，係決定佢嗰個向右定向左傾側喎。前後亦都係好嗱，右手邊個槓桿嘅前後咧，亦都好決定到個鏡頭向邊個位置。感覺上好似我轉咗 manual mode 之後咧，右邊嗰個操控桿嗰個主導權比較大，即係好似有好多嘢都係以右手邊嗰個操控桿為主，係咪嗱？如果譬如我想將個鏡頭耷低，我就推前咯；相反地，如果我想將個鏡頭昂高啲咧，我就要拉後咯，即係咁樣。反而左邊嗰個咧，左邊嗰個操控桿咧，只能夠決定佢嗰個升高同埋少少方向。嗰個主導權好似喺右邊多啲，我感覺上主導權喺右邊多啲，兄弟。嗱，即係如果想玩 manual mode， 即係你同我都係一樣係新手嘅話咧，呢個就係一個少少嘅 tips 咯，至少係呢一刻我嘅感覺咯。即係左邊嗰個咧，就只能夠決定佢嘅高低，而右邊嗰個咧，反而係主導咗成架飛機嗰個左右傾側同埋向前衝，即係嗰個關係大啲。大概個原理都摸到少少，即係我覺得係你冇得靠睇片去明白究竟佢係咩一回事咯。你真係要自己不停係咁嘗試。插滿嗰幾嚿電，試完之後再插再試，不停係咁試。你真係你攞到嗰個位，你自己係好操控自如嘅話，你先至係真係可以放心走出去，快啲解除嗰個限制嚟飛咯。嗱，其實我領略唔到點解我哋轉 manual mode 之前咧，要將左邊嗰個遙控桿咧係扭鬆佢啊。其實我唔係好明呢一點嘅，不過佢同 mini 啊 air 嗰啲咧，嗰啲航拍機就因為你 mini 啊 air 嗰啲，佢永遠將個鏡頭咧去平衡到水平啊嘛，你一歪佢會自己調校啊嘛，但係呢啲唔會咯，呢啲係好有動感嘅。其實即係基本上可能佢同揸飛機差唔多，即係佢個原理同揸飛機差唔多。呢度放飛好嘅呢度，因為佢桿腰比較少。佢只係限高啫嘛，你冇乜幾可飛到200米高啦，係嘛？咁我自己呢個少少嘅體驗或者係感覺咧，希望話到俾兄弟聽，即係如果你話想轉 manual mode， 嗱，呢個係未解鎖個限制㗎，就感覺上係右邊同左邊嘅分別就講咗俾大家聽咯。咁希望大家get 到少少 idea， 究竟係發生咩一回事？唔係好似我咁盲中中咧，就咁撳咗嗰個manual mode， 扭鬆咗個柄，咁就咁飛出去，肯定炒啊！我話你聽。好啦，講到呢度啦，中意我呢啲體驗嘅片啦，點讚、訂閱、分享啦，介紹俾朋友啦嚇。咁如果唔中意嘅話咧，討厭嘅話咧，咁冇辦法啦，sorry 啊，我都係第一次玩，咁推薦俾你仇家。